而家要做一個 Flash 探射燈，所用嘅軟件 Adobe Flash CS3，程式碼係用 2.0。首先我哋要喺第一個圖層度，第一格點一點，再喺場景點一點，我哋就攞到個背景尺寸同埋背景顏色。我哋而家先攞個背景尺寸先。而家我哋攞嘅就係用500乘400。像素背景係攞黑色，通常多數用黑色嘅。每秒格數呢就係12格，單位呢就係像素。好啦，可以確定啦。確定咗之後呢，我哋需要喺比例嗰度揀符合視窗大小。我哋再返去第一格嘅位置點一點，再揾一個橢圓形工具，顏色可以黃又得，綠亦得，紅亦得嘅，冇問題。我哋而家就揀個黃色啦，易睇啲。我哋而家要畫一個圓圈，喺個黑色背景嗰度，要撳住喺舒服畫一個圓圈，再喺第15格點一點，按 F6，攞返黑色轉嘴，將個探射燈圓圈攞過去右邊，再喺30格點一點，撳 F6，將探射燈嘅圓圈拉去左邊下方，再喺45格點一點，按 F6，將個探射燈圓圈拉去右下方，再喺60格點一點，按 F6。今次呢就要返去第一格，按右掣複製影格，再返去60格，按右掣貼上影格。好啦，幾個動作都齊啦，我哋試一試先。幾個動作都齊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要喺第一格建立形狀補間動畫，喺第15格右掣建立形狀補間動畫，30格亦都係形狀補間動畫，45格亦都係建立形狀補間動畫。呢個動畫我哋試一試，佢已經係正常啦。將佢鎖返之後呢，加一個圖層。今日我哋要做嘅呢，就係要攞幅畫入去，相片。你自己畫嘅圖案都得嘅，不過我就喜歡用相片。再喺檔案返落去匯入至舞台，我哋要揾一幅相啦。我就喺返佢範例圖片嗰度揾，就揾呢朵花啦。
揀咗朵花開啟。好啦，佢匯入咗啦。咁我哋仲有一個要做嘅咧，就係要同個底相同嘅尺寸，我哋將佢縮細先，縮細到佢50，縮細到佢50，我哋再將呢個地方拉低啲，喺50個位置擺翻正中，我哋就要喺自由變形工具，攞自由變形工具將佢褪翻正中間位，褪翻正同背景相同嘅尺寸。嗱，我哋先褪啱一邊先。嗱，呢邊線啱啦，我哋睇下差幾多，喺呢兩者之間嘅中間，將呢度拉過去，兩者之間嘅中間，好啦，褪過去啦，睇下啱唔啱位啦，褪，一路褪過去。嗱，我哋褪過去睇睇，啱唔啱位，仲差少少，仲差少少，我哋可以再拉大少少，拉大少少比較好啲嘅，冇咁容易穿崩啊，拉大少少。好啦，咁啊到上下啦喎，上下亦都係咁，拉細佢睇一睇先，再拉細啲，仲未到，再拉細少少，仲未到，再拉細少少。哦，好啦，我就拉到嚟呢度啦。我哋睇到下邊對齊啦，上高仲差少少，我哋將佢拉翻高一半位，將佢褪翻上。睇下冚唔冚得到，冚得到就得啦。好啦，冚得到啦，係冇問題啦。我哋點樣睇佢冚唔冚得正咧？熄咗佢，再開；熄咗佢，再開。我哋就知道睇下冚唔冚得正啦。你將佢睇下，開一開呢個，睇睇佢，係咪知道正唔正啦？如果認為唔正嘅，就再褪一褪佢啦。好啦，而家正啦。我哋跟住要做嘅咧，攞翻支黑箭嘴，攞翻支黑箭嘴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鎖翻，鎖翻咧就將下邊嗰個圖層拱翻上上邊，一個圖層喺上高拱翻上去。咁我哋再將一嗰個圖層咧撳右掣，加入遮色片，加入遮色片，咁就完成啦。我哋而家可以試得啦。咁撳 Ctrl Enter， 好啦，探視燈已經完成。